今日咧就喺中山度揾到一間，無論環境、服務、用嘅餐具、食物嘅質素都係超水準嘅。咁而個午餐咧，只不過係168蚊一個人，咁樣嘅價錢，竟然咧係包括一個石盒燉肉汁啦，即係豬肉汁；另一個咧，就係10年黃精，即係黃芪燉豬展湯。佢每一樣餸菜都好好食㗎。係啊，有個大蝦呢個字頭先，黑松露啊嘛。係啊，黑松露。係咪啊？一個好靚喎個樣。黑松露大蝦。想了解更加多同埋知道點樣去，就記得睇到尾啦。鍾意條片就俾個 like 我喎。如果你有去中山嘅話，一定有去過呢一個孫文西路步行街。佢已經升級咗啦，而家完全唔同以前啦，好值得嚟，好靚，好吸引人啊！先嚟介紹一個香山樓，唔好睇佢個門口其貌不揚啊，你要行入去，佢隔離嗰啲咧都好有特色嘅。行入去之後咧，右邊有樓梯，但係左邊咧就有 lift 嘅，上去撳1字樓，2樓暫時仲係裝修緊㗎。出邊添嗰個正啊！哇！現在有吃的嗎？有吃的，可以有。現在有嗎？我看見你沒有人。哇！可以坐外面，可以坐裡面的，對嗎？對，裡面會好一點的，外面的話它會有點沉。哦，哇，好靚啊！外面都。其實我建議大家有時間呢，都抽空喺外面坐低飲翻杯靚咖啡。喂，你揀得坐外面定坐入面？好靚。你哋呢個店叫香山樓係咪？我叫香山樓。香山樓。個名開咗幾耐啊？我1年前嚟都未開完。我最近才剛試。幾月份開的？前幾天。啊！幾日咋？我們走運啊！前幾天才開耶，真的很美，很漂亮。你們這個店。呢間香山樓係屬於中山國際酒店集團嘅，咁喺個孫文西路步行街入面呢，有2間類似咁樣嘅好靚嘅中餐廳，咁我哋今日就試咗呢間啦。佢最特色之處咧就個露台咧就可以行翻嚟個卡位，其他卡位都有㗎。裝修好晒喎。佢有少少似，令我感覺到淺水灣酒店咁樣，係嘛？好似有啲少少似淺水灣酒店嘅感覺，好舒服，好靚。哦，原來佢幾台位都係可以咁直接行出去㗎。哦，跟住有圓台。哇！邊度啊？中山大變天啊！你睇下，我哋叫佢套餐，先嚟個水果。套餐咧每位168，可能新開幾日，啲服務超好啊！都係大啲。好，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哇！呢個涼菜這麼美，完全係 beyond my expectations。呢個咧係個芥菜嚟嘅。芥菜，呢個芥菜係。啲芥菜心嚟嘅，然之後呢個食上去有少少酸酸地，好似醃過嘅。呢個係叫潮州個魚飯，其實係個魚嚟嘅。佢蒸熟咗之後攞嚟凍到咁嘅形狀。係咩魚啊？知唔知道？就係叫潮汕魚飯。哦。佢嘅名字就係叫魚飯。名字就係魚飯哦。所以好多係，咦？佢呢個飯嚟嘅喺邊度？係。係啊，佢係名字就叫魚飯。哦。咁呢個係嗰啲係嗰啲南瓜。南瓜嚟嘅，佢係嗰啲白南瓜比較粉，上邊咧係嗰啲果仁。果仁啊！哦，我以為芝士啲亞威果仁。佢有少少芝士同埋嗰個橙汁，所以你口感入邊都會有少少橙汁味嘅。係橙汁味啊！呢個就係番茄。哇！好靚啊！唔該晒你啊！今日嗰個湯咧本身係石斛肉參湯嚟嘅，但係而家就剩低1位。我哋就配咗1位嗰個黃精蛋嗰個豬展。哦，好好好。好好嘅。哦，好好好。咁我哋 share 咯。係啦，2樣都有得試。哦，好。咁你到時試下我哋呢個。好，唔該晒。168蚊個套餐咧，就有咁精緻嘅4小碟涼菜啦，有湯啦，跟住頭先先前有生果，跟住有稻庭麵，唔記得仲有冇其他嘢？呢個係咩湯？得可以。就係話湯一個。呢個就係石斛肉汁湯。石斛肉汁，嗱，呢個就係嗰個黃精10年嘅黃精。
黃精嗰個係啊，係燉湯豬展係啦。肉汁係咪即係都係豬肉嚟㗎？係哦，檸汁小排即係檸檬係咪啊？佢有呢啲酸酸甜甜咁樣嘅。哎呀，仲靚過個西餐廳喎！哎呀，汁靚仔，好開心啊！個三樣咧都鬼咁好味，係呢個咧好藥水味，好怪啊！我覺得係啊，有個大蝦呢個字頭先，黑松露啊嘛，係啊，黑係咪啊？一個好靚喎個樣。松露大蝦，因為我又留意到個碟都係熱㗎，香港酒店嘅服務啊，係咪？哇！即係初睇個餐牌唔覺得佢抵啊，佢啲餸嚟齊晒之後，仲有個稻庭烏冬啊，咁樣160啊，睇下真係非常好。但係仲要加10蚊茶費嘅，但係佢菊花茶都好好飲，哇！真係食得好開心。你知嘛？哎有菜㗎，仲有咁多嘢㗎原來，仲有菜，跟住仲有烏冬。嚇，謝謝。稻庭係啦，啊中式嘅洞庭烏冬真係冇食過。啊，好，謝謝。佢好少有稻庭面點解咧？係咯。中山唔明。稻庭烏冬。哇！呢個騎馬不如有菜心，我覺得係超好食啊，好咁熱。係啊，跟住嗰個蝦又係咧，好食到不得了。暫時最好食係個蝦，試埋佢嘅稻庭烏冬先。哇！好滿意，好滿意。稻庭面啊！稻庭面唔係烏冬咩？唔係啊，我稻庭面。原來包汁一口稻庭面。你用包汁熬咩？擺試下先。俾大家睇下其他套餐啦，呢個價錢應該係每位人頭計嘅。食完之後當然要出去行下，發掘有冇其他好餐廳或者好嘢食先。豬豬很忙。新舊交融，係中西睇啲騎樓底，因為佢翻新咗啊，執過之後靚好多啊，真係。呢個民宿，中山公園呢度都有個民宿。呢個咖啡望下，叫咩啊？都東咖啡定爽咖啡啊？我係睇唔到。係來啊！來咖啡，1年前嚟係未有嘅。我好欣賞佢外面呢一個大嘅露台，擺咗啲台凳。可惜我太飽啦，飲唔落咖啡。哇！坐喺度望翻對面香山樓個景色咧，真係一絕啊！阿來咖啡，我開到夜晚10點喎。除咗香山樓同埋呢間來咖啡之外咧，咁而家宣文西路步行街咧，沿路都有好多好靚仔嘅餐廳。坐喺呢個窗你睇，啱望到個鐘。係，之前整佢仲係未拆版，終於今次拍咗版。啊，呢個好好 feel 喎！呢個睇下先，好似和平飯店咁樣，叫金城飯店。門口已經好正，全部都係開咗幾個月嘅就係佢哋呢一個光景，真係好靚。四喜咖啡喎，中山係咪大變天？好，全日早餐，下次嚟食早餐。哦，酒店嚟嘅喎，似係，係咯，8點鐘，終於有食早餐。哦，一個酒店嚟㗎，睇下。呢條街有中山第一街之稱，以佢獨特嘅南洋風格騎樓底建築，加上豐富嘅歷史底蘊而聞名。呢個熱門嘅景點咧，喺2025年已經完成咗保育活化嘅工程啦。喂，呢條樓梯又好好影相喎，跟住呢度啦，有乳鴿啊，食唔落啦。食乳鴿叫孫奇珍茶樓啊，下次朝早起身嚟呢度飲茶可以。佢同頭先香山樓同出一個系列，我頭先嗰個高級版，呢個有得飲茶，嗰間就冇。呢一間同頭先嗰間香山樓咧，都係同一個集團嘅，都係屬於中山國際酒店集團嘅，但係呢間咧就有早茶飲。唔知係咪因為好多餐廳咧真係新開咗頭個禮拜啦，咁呢一間食馬來西亞菜嘅，佢竟然有個4人餐咧，都係168咋，下次一定要嚟試啊！實在太吸引啦！中山真係好多好平靚正嘅嘢食㗎，唔係講笑。
有好多打卡點啊！呢啲好有 feel 啊，就係以前50、60年代嗰啲咁樣。中山嘅脆肉丸真係好食啊！我哋今次都食咗，留翻下一集先至介紹俾大家睇啦。呢一個呢，即係幾廿年前真係一間酒店嚟㗎，唔知將來會唔會再翻新之後再重開翻做一間民宿或者酒店咁樣呢？呢一座粉紅色咁靚嘅咧，係一個文化展館。我次次嚟到咧都過咗4點半，終於今次就嚟到啦。但係條片都有啲長啊，留翻下一集再同大家慢慢介紹新嘅中山玩法啦。最後鍾意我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啊！我係阿塔，拜拜。